事㗎。人俾支嘢飲我做咩啊？想問，俾支我做咩啊？你飲唔使啦，大佬，有口水喎。呢支叫葵花寶典。葵花寶典啊！天上嗰啲俾我㗎啦，俾佢啦。唔係，葵花寶典係俾你㗎。哦，唔使啦，頒個好市民獎我話差唔多。雖然我都唔知典入面有咩，葵花寶典俾但佢啦。係葵花寶典有一句嘢係最緊要嘅。咁係咩啊？咁係咩啊？繼續啊！咩啊？係若練此功就必須自宮。知咩自宮啊？係就算自宮又未必成功啊！自宮啊，自慰啊，自己打飛機我聽過。自宮嘅自設。自設，哇！自設邊有人咁咩㗎？自設。而家簽咗自設。而家自設好流行啊 ，it's popular。popular。cut JJ。咁幾時輪到你啊？咁幾時輪到你啊？年8左右啦，你睇下 popular。咩啊？關食店咩事啊？我想問 popular 關食店咩事嚇？popular。哦 popular，原來個鬼佬。咁我哋 popular，咁就梗係又影翻 popular 啦。咧就係練成咗呢支葵花寶典啦。我唔係賣廣告啊，而家賣廣告都冇用，係送俾你。咁落日受唔受啊？收你10蚊又唔使。受唔受啊你？葵花寶典啊？我唔受佢。我而家我送俾你。送俾我有撚用咩？都話葵花寶典有用咯，練功。葵花寶典就有條撚㗎啦，係嘛？係攞條撚擺落個盒度，唔係擺喺呢度，就知道。即係揀浸 JJ 要嚟。差唔多啦。跟住咧入面咧就有張證書，就有張證書頒俾你，就睇下佢成唔成功。喂，迷途的小羔羊係咪真係過咗去左邊啊？我想問。佢唔會係膠仔色㗎，佢嚟過。唔係喎，呢驚佢去咗左邊喎。緊要啦。咁我哋點啊？咁我哋。阿千你千祈唔好嚟啊！大家要記得。我講㗎，阿千你千祈唔好嚟啊！你唔係俾人斬死㗎。